和合石支線係九廣鐵路響1950年至到1983年營運嘅支線。其實響2013年，我已經響香港大笪地網站介紹過和合石支線。當時咧係用60年代地圖去對比翻過去同現在嘅火車走線。前一排咧介紹完沙頭角支線之後咧，就有讀者建議，不如講埋和合石支線啦。大家應該知道，和合石支線應該無跡可尋，但早前響和合石車站嘅附近，有一位村民咧就俾咗一張蒸汽火車至到柴油火車年代嘅3等座位俾我。同時咧，亦都有村民同埋九鐵人員分享翻和合石同埋支線嘅故事。所以咧，事隔咁多年，咁不如詳細去介紹一下和合石支線而家變成乜嘢地方。大家睇完呢個影片之後咧，記得睇埋我網站嘅詳盡介紹啦。而家藍色嘅地方就係而家所稱嘅東鐵線，咁我哋過去就叫主線啦。橙色嘅呢就係和合石支線啦。咁喺下邊你見到一條紫色嘅線呢，就係和合石支線嘅側線，就俾火車掉頭之用嘅。咁而家放大少少睇下以前嘅走線係點樣啦。和合石支線就喺呢個位置，就從東鐵線分出嚟。響呢個位置咧，就會有一條鐵路橋，呢度咧亦都有一條鐵路橋嘅。而呢條鐵路橋咧，現在咧仍然有跡可尋。去到呢個位置咧，就仲有一個和合石支線嘅遺跡。咁稍後咧就帶大家去睇下啦。咁火車咧就離開東鐵線之後咧，就會轉左，咁一個好大嘅彎啦。咁住呢個彎咧，速度有幾快呢？我問咗個九鐵工程師，佢就解答過我嘅。有興趣睇翻個網站啦。咁去到呢度呢，你會見到有條紫色嘅線啦。剛才講過係火車掉頭嘅側線。咁呢度咧就有條火車橋。咁呢度已經係一個好直嘅地方啦，係當年嘅月台位置。咁同月台咧呈90度角，就有條馬路嘅。呢條馬路就係今日嘅和興路。綠色嘅建築物就係和合石站嘅站房，藍色咧就係一個涼亭嚟嘅。粉紅色呢個建築物咧係一間客家屋。咁呢間客家屋有咩特別呢？佢就係咧直至而家都仲響現場嘅一間建築物。咁呢度咧就有2個長方形，咁大家應該一估就估到咧係2節嘅車卡嚟嘅。咁從形狀同埋長度咧，我會估計咧佢就係所謂嘅官斗。即係以前以為運載棺材嘅車卡，喺政府檔案處入邊咧就揾到一張官斗嘅照片，咁啊顯示咗官斗入邊裝住棺材嘅情況。呢度就係側線嘅波口位，亦都係和合石支線嘅盡頭。咁經過咗40年，其實呢度所有嘅嘢咧都已經變晒噶啦。咁究竟而家會變成點樣呢？咁而家帶大家去睇一睇。40年後呢，支線嘅盡頭咧已經變成和合石墳場辦事處，畫面嘅中間呢，就係路軌嘅盡頭。咁咧我就用照片咧模擬翻當時嘅路軌位置俾大家睇下啦。如果細心留意呢，就會見到辦事處嘅位置呢係比馬路低嘅。其實辦事處嘅位置呢，就正正係和合石支線路軌嘅高度。而呢條馬路咧，即係而家係銘賢路咧，其實係當年發展嘅時候咧，係填高咗少少嘅。咁換言之咧，其實路軌走線咧就喺銘賢路之下，大約1米至到1.5米。從潮州牌匾向外望咧，前面就係過去和合石站嘅位置啦。咁而家已經完全冇晒站嘅痕跡，走線咧亦都變成前面嘅一棟棟高樓大廈。鏡頭中間稍為粉紅色嗰度咧就係華心村，而佢嘅右邊就係牽晴間。當年火車嘅走線咧係會穿過2條村嘅。而家鏡頭中間呢間客家屋就係剛才提過響和合石支線營運嘅時候，直至而家都仲響度嘅一間客家屋。咁
咁其他附近建築物咧都已經係全部新起過晒㗎啦。客家屋大約行30米之外咧，就係過去嘅站房同埋涼亭。咁而家已經變咗一條天橋，就係俾居民咧行過對面嘅華明村同埋華心村一帶嘅。畫面左邊就係過去月台嘅位置。剛才已經介紹過，月台咧大約係埋咗喺地底1米至到1米半深度，所以而家咧已經無跡可尋啦。咁除咗月台之外咧，呢個位置咧都會有啲特別嘢嘅喎。嗱，咁首先睇下呢一條從網上揾到嘅影片。當火車進入和合石站嘅時候咧，我哋會見到呢樣嘢。咁呢個究竟係咩嘅呢？咁如果大家對火車有啲認識咧，就可能會認得呢個就係蒸汽火車加水用嘅水殼。直至柴油火車年代咧，呢個水殼都仍然保留咗喺和合石站嘅旁邊，正好就係而家畫面呢一個位置啦。咁就模擬一下過去火車嘅走線啦。藍色嘅就係剛才介紹過嘅水殼，橙色咧就係主線，而紫色咧就係俾火車頭掉頭嘅副線。咁當火車離開咗月台之後呢，就會經過而家銘賢路嘅迴旋處，就向住對面嘅和興體育館前進。咁如果大家都睇唔明呢個模擬圖呢，就可以到我網站睇返，我就會有多啲圖片介紹下嘅。咁過咗迴旋處之後呢，就會穿過呢個小公園。咁火車咧就會喺而家呢個草坪度經過嘅，咁就嚟到呢個兒童遊樂場度。咁呢個兒童遊樂場咧，啱啱好正好係火車軌嘅位置嚟嘅。咁沿住火車軌咧，繼續向前行咧，對面咧就會見到和興體育館啦。咁火車軌咧就啱啱咧就會接上和興體育館呢個後門呢個位置嘅。咁啊，可以攞翻個模擬圖出嚟睇下先。火車入咗和興體育館之後呢，就會喺另一邊出返嚟，就係而家腳呢個位置啦。咁啊，睇下咩地方喎？嗱，呢個和興體育館嘅另一邊就面向百和路嘅，而大約呢個位置呢，就係當年月台呢另一個波口位，即係側線嘅波口位嚟嘅。咁啊，大約喺馬路呢個位置啦。咁火車呢就會過馬路，然後去咗對面華心村。咁啊，話咁快過咗馬路啦，咁模擬翻條走線先。咁我哋睇到呢個側線嘅波口位置呢，就大約而家馬路中心部分。咁擰翻轉面啦，而家去望下華心村。咁火車就特別係中意啲兒童遊樂場嘅。咁呢，火車經過位置呢，又係啱啱好而家另一個兒童遊樂場，即係鏡頭而家望緊呢一個。咁如果沿住呢個兒童遊樂場呢，直去呢，就啱啱喺兩棟大廈中間呢，有條行人通道。咁呢個通道呢，火車當年就喺呢度呢，就咁穿過去嘅。沿住兒童遊樂場呢，就經過當年火車嘅走線呢，就會走去而家鏡頭遠處嘅牽晴間。咁而家咧前面就係一個水池，咁所以咧就冇辦法沿住火車一模一樣嘅軌跡而行，咁啊要喺側邊度兜遠少少啦。咁但係咧當年咧響大約80年代初期咧或之前咧，呢度全部都係田地嚟嘅。咁因為我細個咧就喺粉嶺長大噶啦，咁以前響粉嶺火車站稍為高少少位置咧，其實遠望咧已經可以望到和合石站。咁兩個站中間咧，全部隔住啲田野嘅，咁亦都冇馬路嘅。而家盡量跟翻條走線啦。咁走線咧就係喺呢個花槽呢個位，咁可以爬到過去啦。咁如果而家你見到咧，呢度有一架黑色嘅貨車，即係架 pickup 嗰個位置咧，咁當年咧就係一條河嚟嘅。就係呢個地方啦，一條河仔，咁應該上面有條小嘅火車橋。咁火車咧其實開始已經轉緊彎㗎啦，向緊右邊轉彎就進入主線。咁你可以睇嗰條模擬走線咧，就係咁樣穿過華心村。
咁經過華心村之後呢，就會過呢條馬路，就去咗對面嘅牽晴間。進入牽晴間之前呢，我就喺呢度拍啲得意嘢俾大家睇下喎。嗱，呢個即係過緊馬路嗰個位呢，就係以前支線條路軌啦。咁而家好多人呢都會沿住支線嘅路軌，即係以前嗰條啦，咁過馬路，因為實在太方便，巴士站一行過去就係啦。遠處嘅行人過路線當然有人用啦，但係就如果喺繁忙時間，好多人喺以前嘅支線嗰度過馬路嘅。嗱，又有第二個人過馬路啦，佢而家行緊嘅位呢，就係以前路軌嘅位置嚟噶啦。睇完阿姐過馬路啦，咁火車都過埋馬路，咁就從呢個位置就進入牽晴間。咁個位置大約係而家第一座大堂呢個位置。咁當火車入咗去大堂之後呢，佢後邊呢就係超級市場。咁穿過成個超級市場之後呢，就會繼續。咁咧就會去到對面嘅第12座大堂，穿過大堂咧就會去到牽晴間嘅後邊，然後就會接上單車徑。咁單車徑之前咧就入去呢間茶餐廳度坐先，因為呢間茶餐廳我而家坐緊嘅位置，我嘅右邊咧就正係路軌穿過嘅地方。咁啊有興趣懷舊一下咧，可以嚟度睇下啦。咁我哋之後咧就會上咗呢條單車徑。咁呢條單車徑咧見而家係上緊斜路嘅。咁過去咧，牽晴間興建之前咧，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徙置區。咁徙置區之前咧係一個平坦嘅田野嚟嘅，咁就冇呢個上斜路。咁呢個斜路咧就應該係喺徙置區嘅時候咧，將啲泥咧堆翻起，就連埋公路咧就一齊堆起咗嘅。咁所以而家我哋行下咧，就行到上去呢個泥堆嘅最頂端，之後咧就會上斜路上翻落去下邊嘅。咁上到呢個位呢，即係鏡頭呢個位置呢，就係以前嘅火車走線。咁火車就會由鏡頭嘅左邊就向右邊行過嘅。咁當然啦，當其時就冇咁高。而家高咗嘅位置呢，就冚咗一條暗渠，而暗渠呢，就正就係以前火車走線上面嘅一條鐵路橋嚟嘅。咁啊，睇翻呢張呢60年代嘅相呢，你可以見到嗰條鐵路橋。咁而家已經變成一條暗渠。咁呢條暗渠嘅一邊呢，就係牽晴間嘅後邊啦。你鏡頭見到中間呢，就係嗰條河仔。咁河仔嘅左方呢，就係頭先睇過路軌出嚟嘅地方。環境唔錯嘅，呢度呢，就冇乜人會走嚟呢度嘅。咁啊我哋拍攝嘅時候呢，條河入邊呢，仲有啲巴西龜喺度游下嘅。好啦，就喺呢度過返嚟啦。咁呢度係邊度呢？呢度呢，隔離鏡頭嘅右邊就係火車軌。咁而家因為變咗地盤關係啦，嗱，見到換緊水管嘅。咁換緊咩水管呢？咁而家呢個係換緊東江水管嘅工程。呢條水管一路去呢，就會沿住火車軌嘅側邊咁一路鋪到去上水嗰邊嘅。咁而家你見到呢，地下呢有灘水，嗰灘水以前呢，即係地盤之前啦，就係條河嚟嘅。咁條河仔咧就啱啱駁翻牽晴間後邊嗰條河仔，即係咧響60年代地圖入邊咧，其實會仲見到呢條河嘅。咁條河咧過咗而家高速公路之後咧，就嚟到呢度啦。咁60年代地圖咧都有呢條河嘅，條河保留至今啦。咁但係咧當然啦，佢已經整到幾靚，已經做個河道整治工程㗎啦。咁繼續嘅遙控車玩添。咁條河咧就喺個鏡頭前面度出嚟啦，跟住咧就嚟到呢度。轉個彎90度角，咁就繼續去噶啦。咁河道整治工程整到條河好靚啦。咁繼續去到前面咧，就一路咁去咗九龍坑個方向噶啦。咁過去咧呢個鐵閘咧就橙色嘅，咁近呢幾年咧就變咗紅色。咁以前咧咁呢個位咧，即係而家鏡頭呢個位咧，就係和合石支線條路軌駁出去主線嘅分叉口嚟噶啦。咁即係火車就喺我前面度行過咯，會係咁一路咧就咁轉彎啦。咁你如果睇到地圖咧，和合石支線咧就會向左轉嘅，咁啊轉咗入去。啱啱而家呢條柱遮住咗，我哋望下前嘅點樣。咁以前咧路軌咧就會有鏡頭咧就轉左邊，咁咧就轉咗入去而家呢個護島牆入邊嘅。咁從另一個角度睇下啦，
咁以前嘅和合石支線咧就喺我哋鏡頭中間呢度，咁咧就轉彎就轉去鏡頭嘅右邊，咁度轉彎啦。轉彎咧就入咗呢條護土牆入邊嘅。咁當然以前就冇呢個護土牆嘅，以前係平地嚟嘅。咁因為起公路嘅關係咧，咁所以咧就堆高嗰啲泥嘅。咁10幾年前咧條路軌咧，嗱就試下啦，就路軌咁樣轉出嚟，就會嚟到呢度停咗，就冇咗噶啦。咁啊好似入咗埲牆咁咯。因為以前咧當和合石支線停辦嘅時候咧，呢條路軌係冇拆到嘅。直至到80年代尾或者90年代頭啦。嗱，詳細嘅年份就唔好記得，因為我反而呢度住，成日搭車都見到，所以咧反而就冇乜留意係幾時真係拆嘅咯。咁以前嗰個景況就係，如果你搭電氣化火車經過，咁見到個閘口啦，有路軌伸入閘口入邊，就轉彎轉咗嚟呢條護土牆之後，護土牆之前就會停低咗嘅。咁啊都幾詭異嘅，所以咧我文章入邊都有寫過咧，有提過咧。咁啊，當年咧有啲人咧就喺度老吹，又話有鬼啊，有乜咩神秘鐵路啊，入咗唔知咩境界鐵路啊咁咯。和合石支線去到今時今日，其實已經乜嘢遺跡都冇噶啦。咁如果你夾硬係都要揾啲遺跡講下的話呢，就只有剛才介紹嘅橙色鐵閘同埋3等木座位。假如大家睇過我嘅沙頭角支線影片的話呢，影片最後呢，我就介紹過一啲同第一代電氣化火車有啲關係嘅嘢。和合石支線嘅村落嘅附近呢，都有啲同第一代九廣鐵路電氣化有關嘅嘢。咁如果睇開和合石支線嘅遺跡啦，咁啊有機會就嚟附近嘅村莊睇下啦。除此之外呢，向一套70年代嘅電影入邊，就好清楚拍攝到和合石支線嘅沿途景色。咁就向呢個影片入邊呢，就放映少少俾大家睇下啦。有興趣呢，就去租翻套原裝睇睇啦。